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時間啦。平時喺深圳打邊爐、燒烤就食得多啊，今次就會帶大家嚟到華強北呢度啦，試一試佢嘅海鮮餐啊！大家請支持五部曲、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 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嚟到華強北呢個位置嘅。咁啊，華強北係點樣去嘅呢？咁就大家可以坐2號線或者7號線嘅地鐵嚟到呢度噶啦。跟住呢，到咗之後，我哋會喺 D2 出口度離開。離開咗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嘅賽格通訊市場嘅。喺佢側邊嘅位置啦，咁有一條行人通道嘅。沿住呢條行人通道一路直去呢，就會咧行到前面有一座嘅大廈噶啦。呢一個大廈呢，有一間餐廳叫做七九漁船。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嚟呢個七九漁船度食海鮮嘅啦。呢一座大廈啦就叫做電子科技大廈。七九漁船呢，就坐落於電子科技大廈 D 座2樓。終於都嚟到呢間嘅七九漁船啦，其實距離地鐵站位置都唔係話太過遠嘅啫。好啦，望一望佢門口有啲乜嘢食先。嗱，佢呢度有個餐牌嘅，就介紹啲4人餐、6人餐咁樣啦，平均就大約係100蚊左右一個人啦。外面亦都有一啲嘅食物推介。咁今次我哋最主要呢，就係嚟呢度食海鮮嘅。入到嚟餐廳咧，就見到個環境都寬敞嘅，咁啊佈局就同普通嘅茶樓差唔多咯。通道同台與台之間嘅距離都夠嘅，咁就唔會有太大嘅壓迫感啦。呢度咧就有一啲嘅蔬菜類嘅食物啦。喺蔬菜類方面咧，其實都幾多選擇嘅。咁例如有一啲嘅菜心啊、菠菜苗啊、秋葵啊、雞毛菜啊、通菜啊嗰啲等等都有嘅。咁平時食開嘅菜咧，咁應該呢度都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嘅選擇嘅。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嘅湯類食品俾大家選擇啦。咁你海皇湯咧就39蚊。另外咧仲有一個鮑參翅喎，有鮑魚啦、魚翅啊、海參啊、呢個嘅花膠啊、冬菇同埋乾瑤柱嘅，咁就79蚊啫。呢個嘅鮑參翅啊，海皇湯就39，羊肚菌雞湯咧就29蚊。咁另外咧無花果雪梨湯咧都係29蚊嘅。終於輪到主角出場啦！主角就係嚟呢個嘅水缸裏面揀海鮮啦。咁呢度嘅海鮮嘅種類都幾多㗎喎，有齊晒啲魚、蝦、蟹啊、貝殼類嘅海鮮都有嘅。呢度嘅海鮮價錢咧，同香港咧有一啲唔同嘅。咁啊，呢度嘅價錢咧，咁就劃一嘅。咁就例如你可能一斤可能299蚊咁樣，但係咧就包咗個加工費同埋個烹調費用嘅。咁但係你香港嚟講啦，咁你要分開嘅，海鮮就一個價錢啦，另外加工費、烹調費咧，另外一個價錢嘅。咁好視乎翻啦，你嗰個嘅人數同埋你個烹調嘅方式係點樣嘅。香港就深圳呢一間七九漁船咧，咁就係一個價錢嘅。譬如你個海鮮你稱咗一斤299蚊嘅，咁你299蚊啦，咁就你中意點煮就點煮噶啦，咁就唔會話另外再有一啲嘅額外嘅加工費啊，或者係一啲嘅烹調費用咁樣嘅。感覺上呢，好似深圳呢間嘅七九漁船呢個嘅做法好似公道啲咯。呢度嘅海鮮種類都比較多嘅，咁啊佢會有個職員啦，會跟住你一齊咧去揀海鮮嘅。你揀啱邊一個海鮮咧，你就可以自己撈上嚟揀嘅。揀啱咗之後咧，個職員就會幫你稱啦，稱完之後就會拎去加工噶啦。呢度咧亦都有一啲嘅貝殼類嘅海鮮啦，例如啲嘅生蠔咁。通常呢啲嘅蠔啦攞嚟燒嘅。咁呢度有啲嘅魷魚啦，咁呢啲魷魚咧佢都會介紹一啲嘅烹調方式俾大家嘅。咁呢隻九肚魚咧，當然就係做個椒鹽九肚魚啦。另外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嘅蝦翅，啲蝦翅嚟講咧都好多蝦喎，隻隻都好生猛㗎。你想食幾多嘅就撈幾多啦，其實自己撈都幾好玩㗎。睇完海鮮翻到嚟，咁有個生果盤俾大家食嘅。咁呢個生果盤咧係送俾大家嘅喎，等你咧食海鮮之前咧可以開個胃。呢個咧就羊肚菌土雞湯，咁呢啲湯咧都係一啲嘅燉湯嚟嘅。咁你見到咧啲材料都幾足料嘅喎，咁啊有雞啊，有啲羊肚菌啊嗰啲嘢啦。湯嚟講咧都幾清甜嘅，咁啊味道唔錯嘅，咁啊都係買緊29蚊嘅啫，都係抵飲嘅，我覺得就。
呢一個咧就無花果雪梨湯，咁都係燉湯嚟嘅，咁啊同樣地都係29蚊。咁材料方面咧都幾足㗎喎，咁又有一啲嘅瘦肉啊、無花果啊、雪梨咁樣啦。咁佢個味道嚟講咧都比較清甜潤喉嘅，但係比頭先個湯咧就略為淡咗啲嘅。咁如果唔想飲咁濃味嘅朋友咧，可以選擇呢一個嘅湯啦。呢一個呢就包心翅，價錢呢就79蚊。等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入面有咩材料先。入面嚟講啦，咁佢會有一啲嘅魚翅花膠啦，咁另外亦都會有一啲嘅海參同鮑魚嘅。咁味道嚟講啦，個湯嘅味道呢就十分之濃郁啊，因為真係好足料啊。你話79蚊嘗呢個嘅包心翅抵唔抵呢？係絕對係超值㗎。呢個呢就百香果蒸鮑魚，平時呢，我哋用果皮蒸鮑魚就食得多啊。今次呢，用百香果蒸鮑魚呢都係第一次嘅啫。嗱，首先講個味道先啦，味道嚟講呢，就有百香果嘅味道啦，咁啊酸酸甜甜咁，都幾得意嘅。咁同埋鮑魚蒸出嚟個質感啦，就唔係話太過韌嘅，好腍身嘅，反而真係覺得哇，真係估佢唔到呢個嘅蒸鮑魚真係好食嘅。價錢嚟講呢，唔貴嘅，一隻鮑魚呢都係講緊11-12蚊左右嘅啫，咁啊都抵食噶。呢一個呢就蒜蓉炒芥蘭，咁就29蚊嘅啫。你見佢啲芥蘭炒出嚟呢都幾靚嘅，都幾挺身嘅。同埋芥蘭最緊要呢就唔好有一啲嘅苦澀味啦，佢完全絕對係冇呢啲嘅苦澀味噶。同埋食落去嘅時間呢，芥蘭好爽口嘅，十分之好呢個芥蘭。呢啲蠔啦，10零蚊一隻，其實都幾抵食噶。咁啊，通常咧都會攞蒜蓉嚟燒嘅，燒完之後咧，佢都唔會話縮得太過犀利嘅。咁啊，夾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其實都幾多肉幾多汁噶，其實10零蚊都幾抵食嘅。我就揾咗2隻蟹仔去煲粥，呢2隻蟹仔咧就唔係話太過重嘅，大約半斤左右啦。煲出嚟粥咧都幾綿嘅喎，食落去咧都幾鮮味嘅，因為啲蟹新鮮啊嘛。咁呢個粥咧咁都係45蚊左右嘅啫，又唔係話太過貴嘅喎呢啲粥。喂，價錢平係咪真係好食先？咁其實都真係幾好食嘅喎。個粥嚟講咧都幾鮮味嘅，咁同埋咧嗰啲蟹嚟講咧咁都亦都有啲肉食下嘅，即係唔好話以為太過細隻蟹咧就冇乜肉食，都有肉食嘅。呢個呢就係豉椒炒蜆，佢炒出嚟呢個味道都幾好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呢喺香港食嘅味道呢會比較好食啲，濃味啲。咁唔係唔好食嘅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呢啲嘅大蜆啦，咁其實最緊要係冇沙嘅。你見到呢啲嘅蜆呢都係冇沙嘅，同埋都幾肥幾飽滿㗎都。我老婆幾貪玩，呢個呢咧真係撈呢嘅大頭蝦，哇！你睇下撈幾多上嚟，咁啊隻隻都好生猛嘅喎，咁啊1斤都係79蚊左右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大約半斤左右啦，呢度就半斤嘅都幾多下噶。我哋用咗鹽燒嘅方法去處理啦。呢啲嘅大頭蝦唔好睇小佢喎，蝦頭嗰個嘅位置咧都好多膏噶。蝦肉方面咧好爽口彈牙嘅。咁其實都唔算話太過貴嘅喎，1斤79蚊，我覺得抵食嘅。呢啲呢就係鹽焗大海螺，咁啊平時喺香港都比較少食嘅。咁呢度呢，大約有6至7隻左右啦，接近未到1斤嘅。咁啊大約價錢就90蚊左右啦。咁啊開俾大家睇下啦，哇！啲大海螺呢啲肉都幾多喎。我就揀咗呢一隻蟹呢，就做呢個嘅避風塘炒蟹，幾重到啊？大約1.1斤左右啦。咁炒出嚟之後呢，都幾得意喎！呢個避風塘炒蟹，因為有啲嘅薯條做一啲嘅配菜噶。1.1斤呢，價錢就大約8-9蚊左右啦。呢隻蟹啊，咁嗱，試下俾個蟹蓋大家睇下啦。嗱，隻蟹蓋應該就比較多肉啲嘅，咁我就開呢個嘅蟹蓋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你見到啦，都幾多肉噶喎，肉質嚟講咧都好鮮嫩彈牙嘅，就唔會話咧好實咁樣咯。咁其實呢隻蟹咧佢處理得幾好嘅，幾好食嘅。咁8-9蚊咧應該係最貴呢一味餸噶啦。啲網友最緊張就話啦，喂，你食咗咁多嘢，咁食咗幾多錢啊？咁700蚊人民幣唔使啊，平均人均消費大約175
蚊人民幣左右嘅啫。你話抵唔抵呢？我覺得就十分之抵嘅，因為每一樣嘅海鮮咧都係生猛嘅，咁同埋咧亦都喺個水池嗰度啦，咁啊自己揀嘅。另外咧又免咗一啲嘅加工費啊，各樣嘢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度咧呢啲價錢都算公道嘅。咁我誠意推介大家嚟呢個嘅七九漁船度食海鮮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